哇！呢個好靚喎，我啲眼淚飆晒出嚟啊！呢個不知所謂嘅邪教食法，我突然間 get 到點解佢覺得好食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多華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壽司郎，我哋要試呢個期間限定嘅帝王蟹，成為399蚊，應該係歷史以嚟壽司郎最貴嘅。想試下到底呢個帝王蟹咧值唔值得食啦？今次咧就邀請咗個食蟹專家過嚟。呢位小姐十分之中意食蟹，每年嘅蟹季係啦。D 小姐每年嘅蟹季咧都會食幾多啊？唔使計㗎，一個星期3日左右。已經係唔可以量化啦。咁同埋咧就會分享一下一啲壽司郎嘅隱藏食法。咁有一啲咧係新少少嘅，嗰啲乜嘢自製抹茶雪糕、抹茶千層蛋糕呢啲咧已經係好多人都試過啦。咁今次咧就收集翻嚟一啲好奇怪、唔知正唔正常嘅隱藏食法，試下到底係寶藏嘅食法啊，定係邪教食法咧？好啊，但係請問你係咪嗌咗個帝王蟹 set 嘅？係啊，嘅，我覺得。佢以為我哋咁初做，我喺 Facebook 都有見過人哋話咧，嗌完之後佢會特登走過嚟 confirm，因為驚你嗌錯。首先我哋試呢個隱藏食法咧，就試啲正常少少嘅嘢，因為好驚啲好奇怪嘅，但係我真係食唔落。第一樣咧就係軍艦壽司加茶，就變咗做一個茶泡飯，因為唔想整污糟人哋啲杯咧，所以我帶咗個私家杯嚟。黐線佬啊！其實一般嗰啲茶泡飯咧係用玄米茶嘅，但係因為呢度冇，咁所以就試下呢一個綠茶。其實有啲核突咯，我覺得係真係好核突。我好期待你食，你唔會諗住俾我哋試㗎嗬？嚇，你哋唔食啊？睇下你食完點先。劣食啊劣食！就係一嚿壽司濕咗咁樣咯，好撚難食，呢度唔好再推介。就真係濕咗嘅壽司咯。日本節目都推介嘅一個壽司郎隱藏食法嚟嘅。我覺得佢冇特別好食，但係綠茶又味嘅茶未至於漬飯就好奇怪嘅。你覺得係寶藏清單定係呢個邪教清單？會唔會有一個咧係不知所謂嘅清單？邪教係真係好難食，不知所謂就係你唔知搞啲嘢出嚟做乜事。咁你覺得呢個不知所謂定係？我覺得佢不知所謂清單，咁好似冇邪教咁誇張。因為佢唔係嗰啲完全入唔到口嘅嘢。係啊係，佢就冇完全入唔到口，但係我覺得可以再試啊。第二樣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比較正常少少嘅，就係呢個茶碗蒸加呢個金骨醋。佢話咁樣食咧會令到個蛋嘅層次再好味啲。呢個係醋。呢個真係幾好食喎！本身茶碗蒸我已經覺得好食，但係我覺得可以再落多少少咯。都係落半支啦。你小心俾壽司郎做你啊！呢啲好食喎，呢個我覺得係寶藏食法。我原本以為佢會好酸好怪啦，但係唔會咯。因為蛋食得太多咧，其實會好飽。但係佢加咗呢一個金骨醋咧，就反而有少少開胃嘅感覺。好酸啊！我落太多啦。其實佢原本就已經好好食。你覺得係不知所謂啊，寶藏食法啊，定係邪教食法？中間咯，不知所謂啊，不知所謂，不知所謂。佢原本已經好好食。不知所謂。佢哋兩個覺得不知所謂，但係我覺得係偏向寶藏食法。跟住下一個隱藏食法咧，就係青瓜撈鹽，係薯條加滑沙比。我見到呢個嘅時候，我覺得九成係邪教。1、2、3 ，Cheers 薯條。哦，我知啦，我知道點解佢覺得好食啦，佢似青豆啊，佢似嗰啲 wasabi 青豆啊，嗰啲一包包啲零食咧。我明。哦，突然間 get 到點解佢覺得好食喎，又 OK 喎，我覺得呢個又 OK 喎。呢個我覺得係寶藏清單。你試下青瓜點滑沙比。Oh my god！呢個真係邪教，冇求你。1、2、3，唔會嘅喎。我啲眼淚飆晒出嚟啊！呢個不知所謂嘅邪教食法。咁我咪試咗一樣大家唔可以試嘅嘢，咪啱啦。正常要話俾廣大市民知啊嘛。廣大市民唔會咁樣做嘅，其實。真。可能城大嘅人會咧。你呢個笑話終於可以講出嚟啦。幾耐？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抹茶粉加鹽，然後再點呢一個天婦羅，就聽講會有呢個紫菜天婦羅嘅感覺。哇！真係有喎，佢
入口嗰瞬間有種紫菜嘅香味，我覺得呢個 O K 嘅，但係個比例咧要控制得好好。咁呢個偏向正常唔係鹹食嘅隱藏食法咧就試晒啦，剩低嗰啲咧全部都係甜品嘅，但係甜品咧就最後先試，跟住就試咗呢一個成為399嘅帝王蟹。佢做咩事啊？請問？係咪啱啱去食嘅蝦味啊？真係個流心物嚟嘅。真係好核突啊，大佬！呢個咧送到嚟嘅時候咧係極香咯，佢有種炭燒嘅味道，同埋佢望落好大隻咯。呢個蟹膏嘅話就係睇下你會唔會想提鮮，如果想提鮮嘅話，你可以飲佢嚟食咯。咁呢個檸檬就係增添佢嘅味道。就咁樣擠落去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！我依然係食係中間開嘅蟹。咁食好食，三肉。哇！好正啊，原條嘅蟹柳。佢個蟹膏都唔錯。我想講咧，我每次去食壽司嘅時候咧，最經常食嘅就係蟹柳，嗰啲假蟹柳壽司。今次係食真嘅蟹柳。呢個份量其實係有啲貴，我覺得偏貴啊，但係佢真係幾好食，肉質係好食嘅。係啊，真係幾好食。差唔多俾多100蚊，可以喺北海道成隻蟹啦，所以佢都冇諗過有人嗌。算唔算智商稅？算。最後咧就到呢個甜品方面啦，咁有好多咧都係關雪糕事嘅。首先第一款咧就係呢個雪糕加豉油，佢聲稱咧加埋就係會變咗做海鹽焦糖雪糕。我係唔信嘅。真係有少少嗰種感覺喎，你試下，真心嘅你試下。好啊。唔可以加太多，1-2滴就得㗎啦。對比你。係咪啊？真係好食喎！呢個好 surprise 喎，寶藏清單呢個堅好食。好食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雪糕加鹽，再加呢一個金骨醋，聽講咧就變咗一個芝士雪糕，有少少似，係真係有咁芝士味，因為佢本身係牛奶咧，跟住加少少酸酸地，再加少少海鹽嘅味，變咗芝士蛋糕味。你 try 真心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明白。我終於明白咧點解佢好多嘅一個隱藏食法都係關雪糕事，因為得雪糕呢啲先係比較正常。下一個食法咧就係薯條加雪糕，其實呢個真係好吸引，我覺得好奇怪，我覺得係兩樣分開嘅嘢嚟嘅，邪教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雪糕加滑沙比，我覺得呢個都係邪教。聲稱係咩味啊？佢冇聲稱係咩味，但係佢話佢好中意食咯，唔記得咗邊個網民講。我唔試。哇！呢個真心超邪教啦！發生咩事啊？最後咧就係個卡達拉拿加呢一個檸檬汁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唔係原味啦，佢而家有出呢個雷神版本，咁所以我就想試下呢個雷神版本嘅特別版好唔好食？餐飯係咪唔使我哋俾錢啊？好似係。喺我嘅 YouTube 收呢度抽啊！你嘅？你又要收益？你仲唔係差年？費事抽水。佢係雷神 cos，夠唔夠雷？佢成嚿個味係正常朱古力味，陣味係 O K，係個口感我覺得有啲奇怪啦。因為佢本身個卡達拉拿佢有少少 cream 地，跟住佢上面嗰嚿朱古力好硬，嗰個新嘅底咧係超級硬，跟住就有種好似兩種世界溝埋一齊嘅感覺咯。但係佢個味係好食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期間限定嘅帝王蟹試食啦，同埋呢一個隱藏清單咧就試完啦。我覺得個帝王蟹咧係 O K 嘅，好食嘅，但係個價錢有少少偏貴。跟住隱藏清單方面，你哋覺得邊個係最好食同埋最伏㗎？最好食一定係嗰個雪糕再加豉油咯。我都覺得嗰個加豉油係最 surprise 嘅咯。芝士蛋糕都好食，但係嗰個豉油係真係哇！我係估唔到啊！另外覺得 surprise 嘅咧係薯條加滑沙比，即係對佢呢個都冇期望 OK 啦，但係佢都幾夾，同埋係食到另一個風味嘅嘢。我覺得最伏嘅莫過於呢個雪糕加滑沙比。唔該，你 share 呢個食譜嘅師兄出嚟道歉啊！唔該。帶翻你呢個滑沙比雪糕離開地球，真係好難食。好啦，咁嗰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記得訂閱呢同 follow Instagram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